Hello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。嗱，今期視頻咧，我哋收到咧金地世紀城咧加推20棟樓王單位啊，前後咧都係無遮擋景觀嘅。咁咧120平方到142平方嘅一個睇泳池、睇園林景觀嘅4房啊。咁咧我哋收到料咧，即刻過嚟到現場。依家咧我就喺呢個小區20棟樓下呢度。咁咧我哋即刻去上去睇一睇佢嘅一個樓王單位嘅格局係點樣嘅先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到嚟樣品間呢度，呢個咧係120平方嘅一個戶型啦。依家入到嚟右手邊呢度咧，我哋就睇到呢度咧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廚房。廚房咧3件套，到時全部都係交標嚟嘅。咁呢個有個賭台啦，呢個係消毒碗櫃啦。同埋呢邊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我哋做咗個展示架嘅，或者可以做呢個酒櫃嘅展示啊，咩都得。先嚟睇一睇呢邊右手邊先，第一間房啊，做咗榻榻米嘅一個設計。咁咧呢邊咧仲有一個好大嘅一個空間。呢邊望出嚟咧，可以望到一部分嘅呢個園林景觀。公共洗手間啊，呢個公共洗手間嘅空間咧，絕對夠大嘅，非常之舒服。呢邊過嚟睇一睇先，呢個咧3邊落床位，估計應該有1.6米嘅一個寬度。呢個寬度咧係比較細啲嘅，但係咧個飄窗位已經揼咗噶啦，係唔計面積嘅。呢邊咧呢個房間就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泳池同埋大門嘅一個景觀，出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工廠啊，其他地方。呢個廳嘅開間咧，大概都有4.5米左右嘅。咁我哋樣板間就做咗個封窗嘅一個設計，但係咧到時交樓咧，我哋係唔做封窗嘅。呢度咧望到小區嘅一個園林泳池。同埋咧，我哋嚟到第4間房啊，第4間房呢度贈送嘅面積就比較多啦，包括呢個飄窗嘅位置咧，我哋做咗個贈送啦，包括呢個衣帽間咧係唔計面積嘅，係隔牆板隔出嚟偷出嚟一個面積。金地世紀城咧一直被譽為呢個即係使用率爆標嘅一個小區嚟啊！我哋再嚟睇一睇主人房、洗手間啊，呢啲都冇咩出奇嘅。咁咧3邊落床位，關鍵咧呢度呢個位置咧仲有好大嘅一個空間啊！目測咧呢個咧1.8米乘1.8米嘅一個床位，3邊落床位完全夠晒嘅。最緊要咧呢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泳池嘅景觀，同對面嘅樓間距咧大概差唔多都有80米嘅一個樓間距嘅。咁我哋再去睇一睇其他嘅戶型有啲咩優勢先。咁我哋依家咧嚟到141嘅呢個樣板間呢度咧，可以做到4+1嘅一個2廳3衛嘅戶型啊！入到嚟呢度就係南北通透嘅一個房間啦，大廳啦、餐廳同埋呢個開間。呢度咧就偷出嚟一間好細嘅一個房間，或者咧可以話入戶花園就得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廚房啦，哇！可以見到呢個廚房咧夠靚啊，空間夠大，4-5個人喺入邊一齊煮嘢食。完全係 OK 冇問題，到時交樓咧，我哋都會有窗嘅。等陣咧有個交樓樣板間，我哋可以去展示下。咁咧呢邊咧，到時呢度係陽台，我哋樣板間展示做咗封窗啊。呢邊咧望到後邊嘅一個園林景觀，非常之靚仔，樓近佢咧80米以上嘅。金地世紀城咧一直都係坦洲嘅一個品質標杆咧，樓間佢成個小區嘅管理都做得非常之好嘅一個標杆項目，同佳景康城一樣嘅，所以咧佢啲價格咧高峰期2萬1.8萬，依家咧都仲要賣到1.5萬1.6萬嘅平方，實際上跌價咧唔會跌得好多啊！呢邊呢個位置望嘅園林景觀朝南北通透，同埋呢個電視背景牆啊，嚟睇一睇。呢度咧就第一間房啦，四四正正應該有8個平方左右嘅。
嚟到呢個第二間房套房，呢間係套房添啦。我哋睇一睇三邊落床位望小區嘅一個園林景觀。呢度咧仲有一個衣帽間同埋呢個套房，面積同埋呢個空間大細完全夠晒嘅。呢度咧就公共洗手間都夠大。呢個地方上邊呢度咧係唔計面積嘅。嗱，嚟到呢間房咧就要做個榻榻米啦，大概咧有8個平方左右，7到8個平方啦，做個榻榻米設計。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嘅，兒童房。最後嚟到我哋主人房一個位置，2米乘2米，三邊落床位呢邊咧做咗一排衣櫃嘅。咁咧呢個咧上邊呢個飄窗就唔計面積啦，望出主人房望出去嘅景觀咧。樓間佢全部夠寬夠舒服嘅。睇一睇呢個主人房咧，我哋仲做埋浴缸嘅一個展示，到時咧可以仿照我哋呢個設計做埋一個浴缸喺度泡澡，空間完全夠晒嘅，好舒服嘅一個位置，雙洗手盆。我哋再去睇一睇喺對面嘅嗰個141嘅一個交樓標準先。今次加推嘅單價咧15000、16000，都相當有驚喜噶啦！子母門嘅一個設計雙開門設計，4+1嘅房，唯一咧入到嚟呢度咧就有一個儲位，呢個儲位係揼唔到嘅，冇辦法啦。咁咧呢個咧算係贈送面積嘅一個房間，好細嘅房間啦。南北對流，同埋電視背景牆咧都係我哋一個交標嚟嘅。目測咧有大概4.5米左右嘅一個開間雙陽台設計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廚房啦，放一個大嘅雙開門冰箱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廚房3件套到時都係交標，而且佢交標嘅顏色呢種咧銀色嘅一個設計咧好高級。到時呢度咧可以做一個雙開門嘅冰箱。我哋櫃已經做好晒噶啦。出到嚟呢邊咧，陽台佈建嘅只計一半面積，最緊要咧係呢個園林景觀係非常之舒服㗎，望出去無論幾高幾低都好，佢嘅一個金地嘅成業管理咧一直都係標杆項目，幾唔錯嘅。到時咧中央冷氣全部都係交標，我哋所見到嘅全部都係。嗱，呢個1.5米嘅寬嘅陽台。大概咧有3.5米長，4.5米。呢度咧就係我哋望泳池一個景觀啦，大門嘅位置，法式嘅一個園林設計，係非常之舒服㗎。前後都有百幾米嘅一個樓間距，呢邊望過去咧百幾米嘅。同埋我哋做咗呢個吊頂天花射燈呢啲全部都做埋㗎啦。嗱，可以好。目測到嘅呢個咧，大概就有8個平方左右嘅一個面積啦。呢度就做咗間套房嘅位置，10幾平方嘅公共洗手間啦。呢啲就唔使講啦。呢個房間大概都有11、12個平方嘅，都係望我哋一個園林位置啦。呢個同埋中央冷氣，到時全部都係交標。嚟到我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度嗱，飄窗咧已經打咗噶啦，唔計面積。主人房嘅景觀非常之靚，非常之舒服嘅，同埋呢個洗手間、浴缸交標嘅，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先係叫做真正嘅享受。咁咧有興趣嘅朋友，睇下有啲咩問題可以評論區留言，話想去了解邊個區域嘅項目咧，可以留言俾我，或者直接電話來電。好，今期嘅視頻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觀睇。